估下呢樣係乜嘢嚟？紙面油紙、廁紙啊，唔知覺得好似洗手嗰啲番梘紙，一張好似發泡膠嘅紙。有冇咩味叫冇抹嘴嘅？小朋友，呢張紙唔係用嚟抹嘴㗎，係用嚟洗衫㗎。呢張洗衣紙號稱只要用一張就可以洗到約3至4公斤嘅衫。本地清潔用品公司嘅負責人 Tommy 參考外國經驗，用3年時間研發呢個新產品，希望呢張紙可以改變香港人嘅洗衫文化。咁一般洗衣液咧，有陣時你喺屋企用嘅時候咧，你譬如會倒到周圍都係啦。咁我哋一張就可以幫你洗到3至5K 嘅衫，咁就等於你人哋落一樽噶啦。有啲係全職媽咪啦，有啲 OL 啦，好多時有屋企要湊仔啊，唔方便落去超市買啲咁重嘅嘢，通常都會叫工人買㗎嘛。咁所以但係工人佢拎得幾多樣嘢，你指定叫佢買呢包嘢，咁佢就好方便一次過就同你買晒。呢隻洗衣紙唔止包裝同埋用法，連買嘅方法都好特別。最初唔會好似其他洗衫產品咁擺喺超市買，而係俾人網購。我哋覺得呢個產品咧，尤其是而家出邊消費去超級市場啊，個成本啊、租金啊比較高。咁我哋為咗想慳咗呢嚿錢，俾啲消費者賺翻，咁所以我哋決定喺網上面主力推咗出去賣先。洗衣紙仲未喺超市同大家見面，難怪唔係個個好似佢哋咁樣估得中啦。洗衫、洗衣紙、洗衣紙啊，咁勁嘅，會覺得好神奇咯，因為未見過呢一樣嘢嘛。好有創意，好 creative 啊！如果呢張紙可以真係洗到衫，可以除到漬，應該環保又減分。